巴士冇可能。喂，其實 van 仔得唔得嘅咧？咩仔可以？你今日人，我要快出嚟。小巴仲要係滿咗，佢都可以唔俾人坐噶嘛，小巴。個人上位有位喎，唔係啊，有人坐，驚嘅你。佢就會投訴你咯。小巴係有權俾你坐飛站，佢都投訴唔到你㗎。佢可以為個小朋友你睇唔到嘅啫。唔係啊，佢可以話有人坐咗喺度，你睇唔到咩？係啦，有人坐喺度你睇唔到就得。下次你再俾兩個位嘅。啊！你同我司機講啦，嗱，我俾咗人啊。皇帝的政客啊！好辛苦啊！佢做巴士司機同佢得將啲飛俾你先。咁你買機票話幾多位啊？好嘅。唔係啊，巴士唔知係坐喺隔離啊嘛。算你冇解釋。得啦，冇影啦。